咁今日咧就係星期五，咁啊專程去到咧就係 Daly City Salamanca Centre 呢度啦，就係食晚飯嘅。咁啊比較長嘅時間咧就冇嚟過呢一度咧就係食晚飯嘅。哇！咁啊進入到中心呢度啦，已經開始感受到咧就係濃濃嘅聖誕氣氛。因為咧睇翻天花板啦，或者係地面一啲空置嘅位置，亦都係佈置上一啲咧就係聖誕節嘅裝飾喺度嘅。而家睇到畫面啦，呢一個位置啦，即將會用嚟到咧就係影相嘅。咁啊，而響呢一個中庭嘅位置啦，我都可以見到一啲啦，就係巨型嘅裝飾物體喺度啦，包括呢一個咧就係五彩繽紛一啲球狀嘅物體，就位於呢一個咧就係 Target 嘅呢一個咧就係出入口嘅位置嘅。咁而去到中庭呢度啦，見到有巨型嘅聖誕樹啦，有個北極熊啦，咁亦都有多棵嘅呢一個咧就係聖誕樹喺度嘅。咁有啲咧就係彩色嘅聖誕樹啦，有啲咧就係有雪花鋪滿咗嘅聖誕樹嘅，亦都係非常之令到大家可以感受到咧就係呢一個聖誕節嘅氣氛。咁啊，雖然啦感恩節啦去到咧就係27號先至係，但係而家咧已經可以向呢一個中心呢度啊感受到呢一個咧就係濃濃嘅聖誕氣氛嘅。咁而呢一個區域咧，亦都係即將用嚟到咧就係影相打卡嘅。咁啊睇到畫面啦，咁啊由天花板影落嚟啦，哇見到一個咧就係巨型嘅聖誕白色聖誕樹嘅。咁由呢度咧進入去嘅話咧，亦都係一個咧就係有聖誕老人啊嘛陪伴大家影相喎。嗱呢個北極熊啊，亦都係掛住一個咧就係聖誕嘅花圈喺度嘅。